全利電台暑期特備節目，下一次。Sun rays come down as seen when they hit the... 出嚟啦，雞雞！小時小事小，小時小事小時小事小學雞，小時小事小學雞，小時小事小學雞，小時小事小學雞。小事小事小學雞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嘅節目係小事小事小學雞。Hello， 我叫阿 Kate 啊。Hello， 我係微微。Hello， 我係 Yuki。我係 Cherry B。呢家 Yuki 緊要想舉手，係點啊？小學雞。小學雞係咁樣噶嘛？係咩？你有冇睇 YouTube 啊？呢排哦，係咪7歲嗰個啊？係啊，小學雞鬧爆阿爸阿媽。如果係我個仔，一定一巴一巴擒篤佢。但係成條街人都望住你。我戥你個仔慘。但係佢個仔，你有冇聽到佢係爆粗鬧老豆？有聽到。係咯。吓，我覺得我哋小學嘅時候善良好多咯。依家啲細路仔係咁噶喎。係喎，小學都有同學講粗口噶喎。但係我間小學比較少。但係會唔會係對住屋企人咁樣講啊？同埋佢情緒好似失控咗咁樣。我都覺。我冇睇過段片啊，不過我就係見到之前有一段片，好似講話啲細路仔兇人啊嘛。哦，係啊，單挑唔知乜。但係最後尾佢哋又驚啊嘛。係咪喺公園唔知點樣嚇個婆婆嗰個嘛？嗰個睇到我勁嬲咯，救命！係點㗎？我好無聊嘅，就係重複講同嗰幾句嘢，跟住總之就話咩係講乜嘢喺度大個婆婆，叫佢走定唔知乜嘢啊嘛嘛。跟住成班僆仔，嗰啲就唔係小學生，應該初中，跟住攞手提電話拍住，跟住又唔幫手，唔幫個婆婆，就喺側邊笑，勁串咁嘅樣，跟住就喺度撐嗰個蝦個婆婆嗰個人。我依家啲細路仔真係好惡咯。我喺你話嗰段片講粗口咧，我以前細個試過。我唔知有4個字係粗口啦，跟住學完翻嚟啦，我上堂勁大聲喺度講啲鬧，可唔可以講嗰4個字？咩邊4個字啊？同哇啲好係咪同身體嗰啲器官有關嗰啲？同個肺有關咯。哦，係啊，咁都好啲。我頭先以為係同阿媽。係咯，呢個好明顯，呢個照字面解都解到。你嗰陣點會識解啊？我嗰時都唔識解。一定唔識解喎，其實我去到好大個先知道第一個字係點解喎。我都去到中學先識。係咯，我都係。我記得我係上網查先知點解嘅。真係㗎？點解你會上網查嘅？因為嗰陣時有個唔知咩粗口字典嘅問題，跟住你咪上去研究下啲字咯。跟住我嗰陣先知原來啲字係咁解。佢點樣解呢個字？我想你估下？唔錯，真係想知點解呢個字喎佢。你點解呢個字？唔係佢即係佢嗰部字典點樣解？我仲記唔記得？我唔記得啦，但係好多好奇怪嘅字咯，即係譬如係咯咩啊？但係其實好多字我都好似狗啊嗰啲我都未知點解。狗，我覺得粗口係一個助語詞嚟嘅啫，有啲係嘅，有啲冇意思嘅。呢度可以 cut 上去。已經唔關小學事啊！係講小舉手咧，我細個唔知點解好怕醜，跟住咧係死都唔肯舉手，就算咧頭痛痛到傻咗或者好急好犀初日咧都唔敢舉手，要喺度忍咯，忍住。你係咪驚露個胳肋底出嚟？有啲 friend 係驚露個胳肋底出嚟。嗰隻身地有毛點會驚啊？唔係啊，佢哋唔知點解好驚露個胳肋底出嚟嘅。小 S， 即係咪驚胳肋底向天會有啲咩？咩啊？但係以前小學嗰套校服一定係咁樣，即係整住到佢唔會好大個罅咁樣俾你睇到嘅喎，即係睇到晒嘅可以。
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太細個嗰咁冇得講塞滿晒。但我細個好中意舉手歌，唔知點解。即係你睇答問題嗰啲啊？係啊，跟住答錯晒都要答噶。我唔會嘅喎，細個又係唔舉手答問題。我細個好中意舉手答問題嘅，我係一個典型嘅乖學生，即係朝頭早9點鐘起身，夜晚9點鐘瞓覺。9點鐘先起身，啱唔啱？係9點鐘瞓覺，然後6點幾起身，真係好乖。以前嗰啲咪有套戲叫黃子華嗰套咧，男親女愛。係啦，嗰啲時段我睇唔到戲嘅完全。我都係，因為唔俾睇噶嘛，係咯要瞓覺噶嘛。跟住生活好有規律㗎，每日翻到屋企做完功課，然後開電3點幾開電視睇戲睇到5點幾。係咪睇咩閃電傳真機嗰啲 friend？係啊，我都好中意睇，我中意睇佢哋個班主持咯。嗰陣嗰個做咩啊？主持你都中意啊？我最唔中意主持係最好，我最唔中意睇嗰套卡通片咯，中間咪會播一個卡通片嘅。嚇！我覺得卡通片好無聊啊。但係我唔中意睇中間嗰套咯。咩？有個叫做咩嚟話，而家做成人，唔係做成人頭，乜嘢？而家做大人節目嗰個，有個着得好 sexy 就係着比基尼出嚟嗰個咧，張咩嚟啊？美妮係啊，張美妮啊！我以前好中意佢㗎。滔滔個靚係咪啊？滔個咧，好知啊！即係跟佢一齊去食嘢嗰個嘛。哇，好正啊！滔滔係咪嗰個啊？類似啊，好正啊，滔滔。唔係但係佢咯，我以前細個勁中意睇佢個睇佢。因為我中意睇黑色嗰個女仔，唔係即係皮膚比較太細我太細個係太細寶，佢做邊啊？唔係，我真係我都中意佢㗎。我以前佢哋有首歌好好聽㗎，咩生命有價。我淨係識點解咁樣啦。大象優秀眼睛。你肯定係佢唱嘅。係咯，佢哋成班主持，我都話好中意佢哋班主持嘅。譚妙英姐姐，譚妙英姐姐，譚妙英姐姐，譚妙英姐姐。細個已經好憎佢。譚妙英姐姐邊個啊？唔係叫譚妙英，邊個係譚妙英姐姐？譚玉英。係咩？但係唔講其實都唔多。而家仲係咪度啊？喺度啊！因為我好憎嗰個1蚊雞咯。我覺得勁邊個係蚊雞啊，Joe，哦Master Joe。跟住有個勁低 B 一套戲。AI Ruby 啊？點解隔咗成10年你都仲睇緊？而家唔係唔係啦，係啊。哦，係喎。聽講係會減低智商嘅，科學 ICU。喂，細個嗰陣時咧，你翻學之前會唔會睇卡通片啊？咦，大家都係上晝班係咪？我班全日嘅喎。你小1開始已經係全係啊，唔係，中小3開始。我6年都係上午校。我都係。我都係上午校喎。咁你哋即係放咗學之後有得睇電視咯？係啊，全日好慘喎。係我都覺得好慘喎。係啊，我都覺。除咗學校食飯嘅話先慘。全日制，即係你翻幾點啫？8點啩，8點去到3點好似。哦。但係以前細個好真噶嘛，即係好似冇人哋可以翻上下晝班。同埋呢啲阿媽好中意人哋翻上晝班，唔中意啲小朋友翻下晝班。係啊，你翻下晝班好似好懶咁樣。係啊，即係好似又晏。係啊，又晏起身，跟住又遲翻屋企。我記得我以前小學1年班嘅上學期係翻下晝班嘅，跟住之後我媽就喺下學期已經將我調翻上晝班。哦。即係死調爛調，死取爛取都要調翻上晝班。咁其實咧，你哋會唔會想有一日可以翻返去小學嘅時光？定係話你覺得大個係好啲㗎？我想翻去細個，我想翻到去中學，我都想翻返去細個，想翻到最細。我都話小學係我嘅陰影。你嘅冬菇頭，我想翻返去小學咯，我覺得。哦，即係去到咁你嚟多次咯，長髮咁樣。好，不如我哋而家就試下。係3、2、1，跳！Hello，我係小時啊。I
係小事，我係小學，我係雞雞啊。喺一個風和日麗嘅早上，有4隻小學雞去咗大旅行。各位同學，而家我哋咧就嚟到大美督呢度啊！我真係琴日有睇啊！我有睇啊！睇乜嘢啊？仔啊！你哋講緊啲咩啊？我要第時大個雪兔哥哥做男朋友。雪兔哥哥頭似好似靚仔啲喎。我中意小英啊，小英好得意啊！喂，你哋買咗啲咩嘢食啊？要同小英結婚。我帶咗三文治嚟啊！我帶咗薯圈喎。我有媽媽整翻嘅壽司點解可唔啊！可以俾粒我食啊？唔俾。我俾隻雞翼你換啦。雞翼都唔好食嘅，你唔好食自己啦，雞雞。啊唔制，唔好食我啊！唔准話雞雞，唔准話雞雞，我嬲噶。哦，你做咩要嬲啊？冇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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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啲嘢我話俾老師知。我話我中意。哦，係咪係豬雞？話俾老師知。話俾媽咪聽啦，唔可以啊！結婚，結婚，結婚，結婚。大家你會唔會唔開心㗎？我唔想你唔開心。講出嚟啊！我唔想咁快有 BB 啊！做乜嘣一聲嘅？唔知咧，小事跌咗落雞冇啲咁嘅事啊！跌咗落冇啲咁嘅事啊！喂，依家係邊度啊？老師咧，咦，呢個邊度嚟㗎？邊度啊？老師咧，咦，呢個邊度嚟㗎？弊，佢哋講得開心得滯，唔見咗老師添。地圖又唔識睇，點算好啊？咦，係喎，呢樣嘢好似幫到佢哋喎。喂，你係咪問屋企人借咗個無線電話啊？我睇下先啊，揾下先。嗱，我唔識用啊，但係咁多個掣嘅，咩嚟㗎？我好似淨係識得一個電話係999咯。我記得一個大隻佬嘅電話。邊個嚟㗎？佢係我家姐個男朋友，大隻佬，希望我第日大個都好似佢咁啦。我諗佢係健身教練嚟㗎，佢好大隻，我要打俾佢咯。哦，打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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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。喂，我係小學啊。吓，小學，我搬緊鋼筋喎。吓，咩係鋼筋？點解嘅教練會搬鋼筋嘅？係咪玩啊？我睇下先啊。係咪玩啊？我知呢度好似電視見過。順八真。我哋喺順發真嘅哥哥。係咪玩啊？我想問咧，我哋點樣可以喺順發鎮翻去屋企啊？你都係打俾哆啦 A 夢啦，唔好煩我。你打俾哆啦 A 夢算啦。你知唔知邊度係順發鎮啊？小智都喺嗰度噶，仲有比卡超啊！琴日有做嗰集係啊，比卡超啊！係啊，快啲嚟救我哋啦！嘟嘟嘟嘟嘟嘟，呢個係哆啦 A 夢。係咩？
你打俾哆啦 A 夢算啦。哆啦 A 夢唔係絕純白真㗎。你有冇哆啦 A 夢電話？唉，我俾個竹蜻蜓你飛去啦。好啊，你俾我，唔好俾佢哋兩個，唔好俾佢哋三個。咁衰噶，你都唔孭埋我，又話中意我。死啦！我孭埋你，做乜講好大低我哋兩個啊！唔得啊，雞，雞，我會孭埋你去噶，我唔孭佢哋兩個。唔得啊，雞佢好驚到奶啦！我驚啊，好肥，你喂，哥哥，你救我啦！你去啦，去攞啊！喺邊啊？你去啦，去攞啊！我去攞，我要。我要搬鋼筋啊！你去啊！我去搬鋼筋啊，唔趕住啦。咁點算啊？我你哋話俾我知左定右？你去啦，去攞啊！死啦！你部電話係咪收？真係㗎！冇咗聲。算啦咁。鬼用嘅男仔都喺度喊，好驚啊！媽咪啊，老師啊，喂，小朋友，你哋做乜嘢喺度？老師，我哋蕩失路啊！都叫咗你哋啊，跟住我啊嘛，又掛住傾偈。雞佢好驚啊，驚到震啊！雞喺邊啊？喺後邊。好白痴啊！老師啊，好驚啊！老師，雞就嚟要賴啦！快啲翻過嚟先啊！全新配料組成3款滋味搭配，外賣自取只售68蚊，仲快啲 order！你巴黎？喂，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披薩嚟噶。哦，我好肚餓啊！我想訂嘢食。要我送定自己攞咧？唔知啊，想食嘢咯。你送過嚟俾我得唔得噶？我唔可以亂咁周圍走噶。你哋送過嚟啊？哦，係。請問小姐貴姓咧？我姓曾噶。係曾小姐，聯絡電話係幾多嘅？吓？電話幾多咧，曾小姐？2111011。送貨地址喺邊度咧，曾小姐？送去我間幼稚園啦。係幼稚園係邊度嘅咧？我間幼稚園叫咩名呢？啊，杏壇中學附屬幼稚園。乜嘢中學？唔好意思。杏壇中學。杏壇中學。係啊，杏壇啊，好出名噶喎。係邊個褪嘅咧？杏啊，杏花村個杏。係。壇天壇大佛個壇。我要食嘢啊！幾時有得食啊？喂？係杏壇中學係喺邊條街嘅咧？好似喺香城嘅東區噶。
你搵唔搵到啊？我好肚餓啦，我叫嘢食啊，可唔可以叫咗嘢食先啊？咁慢，我想食嘢啊！我想食一個麥樂雞。喂？咗聲，你哋係咪試到出咗去？哇，好笑啊！其實係咪落雞食？你好，我係 Vincent，請問有咩幫得你？喂，我係 Vincent，係。正話我個女打電，就我個仔打電話嚟嗌嘢食，你做咩唔俾佢叫嘢食啊？係啦，冇問題啊，冇問題，小姐係落 order 係都得噶，因為我頭先係聽唔到有人講嘢嘅。我而家個仔喺度喊緊啊！你做咩？佢明明係仔嚟嘅，你做咩叫佢做女啊？你細個都未變聲噶啦，係咪變聲係咪唔得啊？係冇問題嘅，問一問小姐啱先係咪我同事接電話嘅咧？我唔知啊，個仔而家喊緊啊！哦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小姐可唔可以而家我幫你重新落個單呢？算啦，唔使啦，拜拜。好賤啊！我哋頭先咁樣玩佢啫，應該俾人投訴啊會。咩佢哋？應該亂咁吸人線噶嘛呢啲。應該，但係佢哋有錄音，聽翻嗰啲錄音應該都知要去玩嘢。好慘啊！明明好嬲，但係又係話冇嘢咁樣咯。唔係佢個反應好搞笑，係咁樣，見到好認真咯。係啊。都唔好意思鬧佢啱啱大陸出嚟啊嘛，你話佢係鄉音啊嘛，佢點夠膽串你啊？如果佢哋 cut 線會俾人炒啊？應該如果俾人投訴會俾人警告咁樣咯，係咪啊？吓真係㗎？應該係啊，但係應該未。但係今次好明顯，係啦，今次我哋玩嘢應該唔關事嘅。但係有冇啲小朋友真係會咁樣打電話上去㗎？其實應該冇嘅。係咯。我細個都冇做過啲咁嘅嘢。安娜雙面，請問今次落單電話幾多？乜嘢話？你講咩話？請問今次落單電話幾多？肚餓。2431。2431。7925。7925，請問小姐貴姓？我姓許㗎。許小姐你好，咁落單係上屋企定公司？屋企嚟㗎。我好肚餓啊！地址邊度？好肚餓啊！唔知啊。快啲食嘢。請問即係送貨係送到邊度嘅咧？我要食嘢啊！送去九龍塘。跟住。做乜講？等陣先同媽咪講去邊度啦，我唔知啊，我嗌咗嘢食先得唔得啊？好肚餓啊！冇事，咁冇地址嘅話咧，我哋就落唔到單。媽咪啊，地址係咩啊？媽咪啊！好肚餓啊，家姐。媽咪話送去家姐學校嗰度喎。老師，地址邊度？家姐學校喺邊啊？城市大學啊。城市大學？係啊。城市大學嘅邊度咧？去邊度啊？送去？好似啊，家姐咪住嗰個叫咩啊？宿舍嗰度喎。
咁即係喺邊度咧？送去宿舍嘅。咁邊棟宿舍啊？城市大學㗎。咁城市大學嘅宿舍係邊一座啊？唔係一樣嘅咩？可唔可以去到先？我唔知啊。一座喎，佢哋媽咪話。我先係我先如果確認唔到地址，我哋就送唔到咯。一座啊。一座嘅。係。OK， 或者你稍等，而家幫你 mark 翻低個地址啊。食得嘢嚟啊！點解咁耐都冇得食？我死啦！佢其實佢食嗰個啊！